位街坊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張國衛議員。今日我哋喺太湖花園附近呢個隧道裏面咧，就睇下泊單車嘅情況。因為一直咧，我哋收到好多街坊俾我哋意見，話呢度嘅泊單車嘅設施咧係不足嘅。咁我哋今日見到啦，呢度周圍咧其實都好多單車泊咗喺度噶啦。我哋希望咧有關部門能夠咧加設更加多嘅停泊單車嘅設施，以解決呢個泊單車位唔夠嘅問題喺區內。咁喺呢度咧都會呼籲大家，就唔好咧將你哋單車咧泊喺啲違例嘅地方，一嚟咧就可能造成啲危險啦，可能會影響到過路者嘅安全。長期泊喺非法嘅地方咧，亦都可能會影響到衞生嘅情況。多謝大家。